喂，歡迎嚟到塞車聽啊！我係肥仔，我係 Jerry。近排好似考緊 DSE 咯，係啊， 4應該月份都係啱啱好係 DSE 嘅一半啦，應該而家係。應該通常都係考咗口試，唔係等陣先，好似冇口試係嘛？好似中英有冇啊？中英都冇咗，我哋脫晒字啦，哦唔係我哋已經脫晒字啦。有路考，係啊，路考我哋脫晒即字啦。係應該直接筆試嘅而家應該係。好似係啊，定係英文有流口試啊？我唔係好記得，中文應該冇啦。中文冇。係啦，咁啊，總之而家就同以前我哋考嘅時候應該好大分別啦。我哋考公開試嘅時候好大分別啦。我記得以前係由3月頭開始添啊，直頭。我連月份都唔記得啦，已經。即係個 duration 應該會長少少咯，比起而家我估。其實變相可能而家考嘅時候咧，個感覺係會更加 intense，應該更加緊湊喎。因為好短啊，係咪？係啊，因為好短嘅時間要考晒勁多嘅筆試科目。我都係，即係好似嗰個一朝定生死咁嘅感覺。係，即係個對決嘅時間好短咧，都好緊張。冇得翻身。係啊，冇錯冇錯。好似從來都係咁樣噶，即係轉咗制度或者轉制之前都係啦，都係有少少一試定生死啲感覺咯。有少少，但係我覺得係咪轉咗做 DSE 之後有更加大嘅呢個嘅諗法？因為你以前都仲有 CE 再到 A level 啦，咁叫做其實有兩浸噶嘛。係。咁你有兩浸，當然啦，兩浸其實都需要你去充分準備啦。咁可能你又可以 argue 話，哇，其實嗰邊都好多 effort 噶喎，咁樣計。但係嗰個一朝定生死嗰個感覺咧，即係對於我嚟講喺 DSE 嗰度真係好大啊！我到而家都唔係好幻想到有啲乜嘢緊張或者擔憂嘅感覺係大得過嗰陣時考 DSE 咯。暫時真係人生入邊冇咩係可以比得上去嗰個嗰個 moment。因為嗰陣時係考得好考得唔好，其實就好直接影響晒，即係感覺上啦，至少影響晒之後行嘅所有嘅路噶啦嘛，已經係啊，因為你一環扣一環噶嘛，你考試嘅成績就扣住你將來讀大學啦，或者唔讀大學啦，跟住然後就會影響到你出嚟做嘢噶啦嘛。或者唔做嘢㗎啦嘛，然後之後嗰30-40年就係 based on 你呢一步，係咁其實咧對於啲人嚟講，其實真係好大壓力㗎，我覺得。而其中，我覺得另一個好大嘅壓力來源咧，即係衰啲咁講，真係嚟自身邊嘅人嘅，即係屋企人啊，或者老師係會對自己有好大嘅期望啦。即係希望你一定要入到 U 啊，考到啲好啲嘅分數啊，入到啲所謂靚啲嘅揾食嘅科目啊，咁樣講到好似哇，所有嘢都要壓住咗喺自己身上咁樣。明明我咩都冇做過，做咩咁抌重本要我一定要做得好好咁樣？我覺得最大壓力嗰個係咧，即係好似以前啦，就係精英先可以讀到大學噶嘛，所謂而家就係多咗好多大學生噶嘛，咁啊變咗做咧，形成咗個無形嘅壓力啊！即係你入唔到大學咧，就會係差好遠咯。唔知明唔明？即係好似變咗入大學已經係一個 norm 啦，即係都越嚟越基本啊，或者俾人覺得係咁就會覺得哇，其實死啦！我呢一步如果入唔到大學，咪真係瀨嘢咁樣。咁其實好大壓力㗎，對於啲考生。其實咁係越嚟越大壓力添，好似大壓力過以前添。我又唔敢講啦，我未經歷過，但係我只可以話而家呢個係好大壓力咯，我自己覺得。因為照咁講，以前咧，如果入唔到 U 嘅話，就叫做其實好多人都入唔到 U 啦，或者好多人都係入唔到 U 先係個 norm 係嘛？入唔到 U 嘅人係多啲噶嘛，其實係啊，即係最初頭嘅時候係有係咪10幾 20% 噶嘛？但係而家就好似好多人都應該話大學啲學位都越嚟越多嘅，其實好似係嘅，係啦，咁變咗就會有啲無形嘅壓力，就覺得係如果而家入唔到又即係好難交代喎，好似。其實你諗下，擲咗喺一個10幾歲嘅僆仔身上面嘅壓力係好多嘅，即係好誇張。啱啱講嗰啲咧，即係入唔到大學嘅壓力啦，或者係萬一今次衰咗，我要 retake 嘅話，我需要面對多次啦呢個咁嘅壓力。第二就係你會好似感覺同身邊嘅人咧比較，你慢咗一拍咁樣嘅。
呢個都係一個好重嘅負擔嚟嘅，即係對於啲人。即係如果身邊嘅好多都直上啦咁樣，咁但係自己就好似慢咗步咁樣咯，慢咗少少咁樣。係啊，但係呢啲對於10幾歲嘅小朋友嚟講，其實真係好沉重。其實會唔會太多壓力？好似越講越多啦，已經。係啊，其實係咪佢哋唔應該承受咁多壓力啊？我 agree 㗎，其實我都 agree 㗎。不如唔好考啦，不如唔好考啦，真係。不如唔好再搞呢啲 DSE 不如人人都入大學啦，係咯，一齊讀書。話唔中意入嘅咪唔好入咯，係咪？係啦，即係你可以即刻做嘢嘅。咁但係如果唔想讀書，咪去揾其他嘢做咯，行其他路咯。係啊。可唔可以唔好考呢個試？我都唔想考，因為俾我再考嘅啫。我真係我女嚟嘅，我唔考喎。我想講咧，有好多時咧，啲人都會嗱，我唔知係咪自吹自擂啦，成日都話：喂，我而家翻去考，我一定掂啦，一定攞條5啦。哪來嘅自信？我自己一定唔得，我一定攞，我理身一定唔得嗰啲，我一定唔得。我會攞翻啲1、2U 翻嚟咯。我夠膽講咧，我係喺呢個 DSE 之後咧，經歷過咁多嘢，冇一樣嘢係大壓力得過呢個嘅 DSE 嘅。真。所以咧，我如果重新再面對呢個 DSE，我應該會崩潰。冇錯，我其實如果俾我再考咧，我其實我到而家已經冇嘢記得翻啦，關於啲 DSE 考試嘅事情，即係甚至連咩嗰陣時考嘅題目啊。即係作文啊嗰啲咧，我唔記得晒。嗰啲咩技巧嗰啲啊嘛？技巧啦，係啊，就連條 topic 都唔記得咗。好簡單啫。嗱，我哋數學卷咁嘛，你係操得最多就會容易啲去掌握啲題目㗎啦。係。你俾我做翻咧，我應該冇嗰個心力去日日操卷。我絕對做唔到啊！我覺得我一條都做唔翻㗎啦，應該。係啊，完全冇咁樣嘅精神或者去專注力咧去做嗰樣嘢。我冇幻想過自己係曾經有呢個智力咯，即係我點係喎，真係曾經可以做得到，冇可能㗎。而家諗翻起，所以咧啲人咧講話咩學生好幸福假㗎，千祈唔好聽啊，大佬。其實佢哋做唔翻嗰啲嘢。其實我覺得咁啦，佢哋嘅諗法就應該唔係聚焦喺嗰個考試度嘅，即係嗰個校園生活啦。我諗佢哋嚮往嘅係咁翻嚟呢個 DSE 先啦。我覺得就我自己翻去嘅話咧，第一我冇咁樣嘅專注力去操卷，咁所以咧我係好佩服而家啲考生咧係可以翻學操8個鐘，放學去補習社又操，跟住放假喺屋企操，再做 past paper， 真係做唔到。我而家真係翻完工翻屋企咧，沖完涼都想瞓覺㗎啦，真係。冇錯，我諗起以前咧，其中一個準備 DSE 嘅階段咧，有一個好大嘅 struggle 就係究竟我溫書好定打機好？其實我真係作為一個中學生，我真係好想打機嘅。呢個係㗎，真係啊！我諗翻你其實有啲咩係之後咧已經發覺再沒有時間係可以俾人哋返住工，夜晚仲有精力同 friend 打機，呢樣嘢已經係好難發生啦。已經係啊，成個感覺咧，個心態已經打唔返啦。我嗰陣都係好中意打機嗰啲人嚟嘅，即係 prepare 緊 DSE 嘅時候咧，咁然後咧我都有經歷過呢個咁樣嘅 struggle，就係不斷喺度諗，喂死啦！我時間真係好有限，咁但係我又真係好想打機，真係好想打機，因為你個腦咧同自己講緊咧就話，喂你放鬆下啦，即係放鬆下唔會死嘅，但係其實你個腦另外一邊咧就同你講，唔係啊，你放鬆下會死㗎。係exactly，每日就係經歷緊咁樣嘅折磨咯，我嗰陣就係。但係我對住嗰啲漸近線啦，跟住我個腦咧其實已經係咁飛過啲打機畫面，其實我真係好想着開部電腦，然之後即刻 online 打機。因為作為中學生，應該10幾歲嗰陣時咧，其實係會 build in 好容易俾呢啲元素刺激到噶嘛。係啊，即係俾啲好豐富嘅畫面啊，啱啲聲效啊，其實會好容易好想打機咯。係，同埋你對住成日咧嗰啲卷嗰啲咧，你真係都會覺得好生厭㗎，會真係你梗係要喺遊戲世界入邊舒緩下㗎啦，好合理啫係嘛？其實如果而家咧，我會同自己講，你打多啲機。係啊，因為我發覺而家我打唔翻啊，我隻手咧嗰啲神經反應咧，完全跟唔到噶啦，已經係唔夠人打噶。如果真係要打機係唔得噶，即係已經唔同咗個心態。即係如果做完嘢翻到屋企，想再開着部電腦打機咧，已經覺得冇咁渴望
想去進入個遊戲啦，已經會寧願可能去瞓下覺咯，或者做其他嘢咯。係啊，或者放下空咁樣都未必可能會去打機咯，有時係或者唔小心碌電話 doom scrolling，跟住就過咗1個鐘咁樣，好大鑊啊！係啊，不斷碌嗰啲 IG views 啊，碌晒碌到底。以前你有冇醒起過你最辛苦嘅時候溫書嘅階段係什麼模樣啊？最辛苦嘅時候就係應該係開始 study leave 嘅時候，因為咧我自己嘅印象就係 study leave 之前你都仲有你嘅老師、你嘅朋友仔咁樣啦。咁 study leave 開始之後咧，就真係得一個人嘅，基本上我咧嗰陣嗱俾少少 background 就係我冇乜點同同學一齊出去溫書，我亦都唔中意去自修室嘅。OK，所以我係嗱你可以話我自己攞嚟咧，但係我係多數喺屋企度溫，我亦都中意咁樣嘅。但係同時咧，自己一個溫咧就係有嗰個問題，就係你好似好孤單啊嗰個感覺。就算撇除呢啲情感上面嘅嘢，就係你啲嘢唔識咧，你冇一個同學仔喺你隔離可以俾你即時問到咧，你個人會好不安啊！我自己覺得係咁，我覺得最辛苦係呢段階段。所以我反而就會選擇同你另一條路咯，所以我就會去，其實我會排自修室嘅，同埋就有時咧嗰陣時開 study leave 之後，開始 study leave 之後咧，間學校都有開啲班房俾啲人翻去溫書嘅，咁就約埋朋友一齊，咁就係啦，咁有時就會照翻去學校嗰度溫，咁就個感覺上咧有一個一齊努力咁樣嘅氣息啊，好似係，即係好似有啲人同你都喺度咪緊書，跟住大家一齊都喺度，係咯，係，同埋屋企我又話實在太大啦。都係啊，我嗰陣就係 exactly 因為喺個電腦前面溫書咧，真係咧個腦每隔幾秒就想去摸隻滑鼠嚟玩啊，咁樣係好唔掂噶嘛，咁樣溫書係咯。同埋係我自己 attention span 又比較低嘅，老實講。咁然之後咧，好多時就會抵受唔到個誘惑咧，去分咗心。當然我即係絕大部分咧嘅時間咧都可以控制到自己唔玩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就係想去鬥下嗰隻滑鼠咯。我個問題就係咁樣。係啊，我都明嘅呢個嘢。咁所以不過好可惜，我嗰陣就真係冇乜點去自修室，亦都冇揾到朋友啊。其中一個原因可能就係驚同學仔未必想一齊溫嘅都。咁得意，即係我即刻留你去打機。即係我唔知啊，佢可能未必想同我一齊溫，未必想答我問題㗎嘛。咁樣啦，咁不過當然我相信佢哋應該好樂意嘅，但係嗰陣就係冇咁樣問到。呢個係咪因為純粹你覺得你啲朋友全部都成績覺得唔夠 friend？ 唔係喎，佢哋勁過我嘅。佢哋勁就係勁過㗎，佢哋勁過。即係你就係擔心佢哋會。我唔係同佢哋同一個步伐啊。我會阻住佢，我左手左腳係啊。不過算啦，嗰陣就係咁樣溫書，所以好孤單。咁係咯，我覺得可以同朋友一齊溫書嘅。如果而家嘅考生嘅話，應該我覺得好 depends 個性格嘅。咁當然啦，呢個有啲人咧一有 friend 喺隔離溫書咧，就會 distract 啦，搞下人啊，係跟住喺度整下你啲文具啊，我唔知。係啦，咁但係好想傾偈咁樣。我覺得適當休息或者陪伴都需要嘅，即係有同伴。咁大家出嚟當然100% 專注溫書，咁梗係好啦。但係對於嗰個心理未必好健康嘅，有時我覺得。我覺得應該係可能 rotation 會好啲啊。係啊。久唔久就出一出，各自 review 下一齊咁樣。平時就自己自修室啊，或者屋企嗰度。係咯，自己咪一咪先，即係互相扶持幫助咁樣，會好度過啲咯呢段艱辛嘅時間。其實係，我隊友真係好緊要咯。係啊，我而家 realize 到啦。係啊，所以如果俾我重新再嚟過嘅話，真係一定組隊係。重新再嚟過，我會同自己講瞓覺同埋打機咯。放棄啦，冇搞咁多嘢。因為同埋另外我醒起咧一個會覺得好點樣講，會比較冇乜精力繼續嘅一個位咧，就係如果假設 touch wood 頭嗰兩科自己覺得自己炒地，哇，其實好影響之後嘅表現。我係咁同自己講，
唔好再諗考咗啦咁樣。即係我知道係好冇用嘅，諗呢啲嘢，但係仍然係會好容易就會個思緒去咗，哇死咯！我嗰日咁樣搭咗嗰條 long crack 咁樣，係咁說服自己唔好再諗。係啊，我明白你呢個諗法，因為我自己咧就係傾向咧唔 regret 或者唔反思嘅。但係咧，我做嗰個考生嘅時候，曾經都有試過，就係出現喺當年口試嘅時候。口試咧，以前咧就係即係中文口試，就係會小組討論先噶嘛。咁然後就係咪有 individual response？ 一開頭係首輪發言先。啊，係首輪發言，跟住之後就自由搏鬥咯，自由搏擊噶啦嘛，係啊，跟住就好激烈噶嘛。係大家會搶答啦，然之後有時會答聲添噶嘛，即係當然係唔好啦呢個行為，但係啲人係為咗攞分係會咁樣噶嘛，個競爭性好激烈嘅，咁所以咧嗰陣尤其是咧嗰啲題目好興咧，就係會令你要揀立場嘅，即係可能好似正反雙方咁去辯論啊咁樣咧，有啲咁樣嘅元素咧，有時咁咧最常去反思嘅地方就係出現喺呢度。就會係咁諗，哎呀死啦！如果我啱先咁樣講，我咪駁到佢咯。如果啱先咁樣講，我咪可以 show 到我有諗到第二個角度咯。會咁樣諗噶，嗰陣係咁樣諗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咧係好難受啊！嗰個感覺就係，係唔忿氣啊，係好唔忿氣啊！但係我明明識噶嘛，但我就講唔到出嚟。我冇講到出嚟啊！我冇講到出嚟，我覺得好唔忿氣。嗰陣我都有經歷過咁樣嘅時間，但係。都係好似啱啱咁講，其實諗嚟都冇意思㗎啦。但係你就係會諗咯，就係要係咁同自己講，得㗎啦，唔使諗啦 ，prep 下科啦咁樣。係啦，係。我醒起其實你頭先講嗰個情況咧，即係口試，然之後事後諗翻起有啲 point，哎呀，早知咁講啦。其實我發覺咧，以前細個嗰陣時同人嗌交都係咁啊。你永遠係啊，你永遠同人嗌完交喺學校。你放學翻到屋企，哎呀！我頭先佢咁樣講串死佢啊嘛！係啊，或者係喺咩啊嗰個沖涼嘅時候對住啲沐浴露，你啊點啊！我啱啱應該就要咁樣講啦。哎呀，蝕章！即係如果我頭先咁講，我型到乜咁啦？係啊，呢個有啲似，有啲似口試。不過而家就唔使冇咗口試啦，係嘛？冇咗口試咁就唔使諗呢樣嘢啦。咁但係呢個係當年獨特嘅回憶啊！呢個係啊，其實都幾好玩嘅，而家諗翻起，好玩，但係殘酷嘅，真係好緊張嘅，但係嗰下緊張嘅嗰下，但係冇得逼住你唔衝出嚟去爭取。係啊，嗰個氛圍咧，大家都係非常之真係好似立刀互片咁樣。係啊，好體現到一個弱肉強食嘅感覺出嚟嘅。係你唔出聲咧，冇人幫你，跟住就佢哋攞晒啲分咁樣咧。哇！真係呢個非常之殘酷。我自己咧就係比較禮讓噶，我記得，即係我自己 in general 都係比較禮讓嘅，所以其實我好唔中意呢個咁樣嘅考試模式。而喺當時咧，其中一個令我覺得懊悔嘅點咧，就係唔夠勇敢。即係喺你首輪發言，你大家都有得講嘅時候，咁當然冇乜壓力啦。你有時間準備好你嘅論點，但係去到互相廝殺嘅嗰個場點咧，嗰個 moment 咧，就真係會窒咗喺度嘅。係同人答聲咧，我係第一個收聲嘅。真係嘅。係啊，我真係冇咁樣嘅競爭心啊！嗰陣嚟講啦，我記得嗰陣時因為有老師教我咧，係如果答聲嘅話，大聲過佢，就繼續答落去。但係咁樣唔係話會扣分嘅咩？即係兩個都衰噶嘛？咁樣係，即係如果係答到去第二句都仲答緊嘅話，咁我就會收聲。但係頭一句答落去，而對方收聲先嘅話咧，咁我係可以繼續講落去，都唔會有事嘅。即係喺答聲嘅期間，呢10個字就係分高下。邊個收聲先，邊個忍唔住收聲先就輸啦。其實我唔知我老師講得啱唔啱嘅，不過我照咁樣做咗。但係唔係啊，因為老師都係評分嗰啲人，佢哋都會考其他人噶嘛。咁佢講嘅都唔會差得去邊嘅，我覺得。等陣先，我係咪間間？佢哋做監考噶嘛，唔係嘅咩？老師做翻監考。我懷疑有啲，等陣先，係咪有啲學校嘅老師係冇被 include 喺呢個唔出奇啊？但係應該係即做考評
嗰啲人應該都係老師嚟㗎，係嘛？係咯，但係就 OK 咁樣咯。咁但係呢個喺你學校同我學校都係咁教嘅，咁所以我覺得係 universal。但係唔重要啦，就係最重點嗰個地方就係頭10個字就係廝殺嘅。我記得我嗰陣時咧諗咗一招，我到而家咧我都覺得自己非常之絕嘅技巧。就係我嗰陣時自己練習啦，我冇得下下同人哋練 oral 噶嘛。係啊。咁我自己練習嘅時候咧，我就係咁練，無論講乜嘢嘢之前啊，我都係講咗個感字先。我係咁練呢個字，我淨係練呢個感字。咁所以永遠咧，人哋講完嘢之後咧，我第一個我都可以講到出嚟先，因為我習慣咗，我無論所有説話嘅開頭都一定有個咁，我覺得。我明你嗰個 idea。然之後我將呢4個字嘅口速係練到非常之純熟，然之後我考試多㗎，就永遠我係第一個可以搶到個話語權翻嚟嘅。我就淨係練呢幾個字，因為你完全唔需要諗啊嘛。我完全唔需要諗，你每個對白嘅頭4個字都一定我覺得係啦。咁我認為係，然之後再慢慢諗，但係我個話語權已經搶咗翻嚟。喂，但唔係喎，但係咁如果你唔認同咧，咁你講咗。咁我覺得，咁我認為，剛剛呢位同學所講嘅話咧，就提供咗一個乜角度，咁而我自己就覺得呢咁樣咯，都可以嘅，因為咁我覺得或者咁我認為係好萬能 key 嚟嘅，係都可以隨時駁到去後邊啊嘛，係啊，所以喂呢個係幾醒目噶，呢個真係萬能 key 咯，我冇諗過呢樣嘢，即係可能你第一次發言嗰下咧，就係驚咗窒咗，就係呢個位啊嘛。即係你要諗，死啦！我點樣開始講咧？咁你就已經慢咗啦。咁而你練咗呢個咁樣嘅開場咧，意識啦已經。咁你就可以好似嗰啲頭馬咁衝出嚟。我覺得係咁樣啦，呢個都真係唔錯嘅。搞笑，我自己諗翻起嗰個。不過好可惜，而家冇咗口試，用唔着啦。用唔着啦，你都得嘅。開會搶發言啊，使唔使？而家唔使啦嘛，即係唔講嘢係最好嘅。其實係，你出到嚟做嘢反而調翻轉。啲人係唔中意講嘢。哇，縮到最後。縮到最後。當日講得大聲咧，係為咗他日縮得越後嘅係嘛？哇！我有啲 point 喎呢個，又真係你諗諗 OK。咁我覺得另外咧，口試一個最恐怖嘅地方咧，係嗰個限時啊，即係個限時咧就係好 stressful 啊！成件事就係你嗰個當然每人1分鐘講完之後，跟住先開始廝殺咯。但係咧，隨住嗰個時間喺度慢慢倒數嘅時候，你發現死啦！嗰陣咧，我唔知老師係咪咁教，就話你最少咧發2次言就差唔多噶啦，或者多2至3次啦，咁你嘅 content 就應該足夠嘅。咁但係咧，有時咧就係覺得，喂，我講咗第一輪啦，跟住講咗1次，跟住死啦，喂，我要揾位入埋我第2次啊！但係喂個時間得翻40秒咋，我點啊？我好彷徨啊，坐喺嗰度，然之後你又唔可以俾人 sense 到你嗰個 panic 噶嘛？即係如果唔係嘅話咧，你講出嚟口震啦，之餘你會有機會 miss 咗啊嘛。係夾硬揾嘢講呢個好大忌噶嘛，又係。係。所以我覺得其中一個比較大壓力嘅位咧，就係來自嗰個計時器啊！哇，個計時器啊，好恐怖啊真係。因為我記得嗰陣時咧，我即係而家諗翻起就好自私咁講，5個人考啊嘛，好似定5個定4至5個啦，係啦 ，depends 嘅。然之後5個人考咧，嗰陣時有一個人咧係都幾乎係就嚟被迫放棄咁樣樣。咁所以咧變咗咧，好似個時間嘅分配咧就好使好多，因為有一個已經半放棄狀態。咁就變咗除翻開，每人可以講耐啲啊嘛。即係佢由頭開始已經係放棄模嘅。係啦，佢首輪發言，你聽完佢講嘢咧，佢都似係過嚟一齊玩下咁樣。即係佢都未必係會出盡全力去廝殺嗰啲人啦。係啊。咁啊，唔知啦，可能佢想選擇係咁樣。但係如果你 feel 到有個人係真係想講，而佢冇機會插入去咧，你會覺得好可憐㗎。我覺得好陰功。我記得我嗰次考試就係有個咁樣嘅組員，我就睇住有個好標青嘅女仔係咁搶，跟住嗰個就完全講唔到咁滯咯。咁但係好似話有個環節都係會俾個機會去再即係事後再講，有冇㗎？我好似冇，定係嗰個係英文咧？我唔係好記得。係咩？我印象中好似自由搏擊完就完㗎啦，好似係咩？
好似係啊。我記得係咪英文有個環節係會有個 follow up question for 每一個人，好似係咪咁樣㗎？好似係喎，好似係。係咯，咁然後就好彩係有個咁樣嘅環節嚟救翻佢咯。因為我記得中文、英文個考試都係好激烈㗎啦。係啊，同埋其實佢嗰啲場外因素咧，或者啲唔關自己事嘅因素，實在影響得太緊要。例如咧，其他人咯。其他係啊，即係你同組嘅人咯，因為你考筆試就唔係份卷，就個個都係攞到份卷啊嘛。即係自己為自己負責啦。係啦，你只可以你自己影響到份卷啊嘛。係啊，即係你唔好話隔離放臭屁影響到你。呢個唔好講呢個。妖迪嗰啲咩着背心嘅。係啊，嗰陣好興講呢啲。唔係其中一個啊，妖迪咧係加子。係舉手加子。頭5分鐘已經舉手。哇！跟住你就會下窒隔離。哇！呢條友寫咁多嘢，咁勁！我覺得加子咧都算啦。我有啲咧，我真係好唔中意，就係嗰隻係咁敲台啊，隻腳喺度揼地啊，嗰啲真係純粹滋擾。呢啲唔得，呢啲真係好，呢啲真係好，但係可以投訴噶嘛？呢啲可以投訴㗎，原來係啊，可以噶。哦，咁着背心妖迪應該唔得，應該唔得。好似係冇關係嘅呢個。OK， 即係其實係我意志力差啫，唔關人事嘅。應該都係啦。你啱啱講到話你都忍唔住打機嗰啲，應該都係你嘅問題。好似係啊，係啊。嗱，我明啊，呢啲咁滋擾性嘅嗰啲噪音咧，係的確會好影響你嘅。係。另外就係你控制唔到嘅因素就係聆聽卷咯。聆聽卷咧，最驚嗰陣咧就係個電台個收音機收得唔好。係。咁你就要舉手去特別室噶啦嘛。係。咁然後最驚就係死啦，喺度係咁諗，考試之前就係咁諗，喂我嗰個收音機 work 唔 work 嘅咧？咁如果唔 work，我要舉手入去，我中間聽唔到嗰段點算咧？我好驚啊呢樣嘢，因為好似我印象中佢哋個錄音咧係真係塞晒 content 噶嘛。你 miss 咗啲咧，就真係可能有一兩題係答唔到嘅，係好驚。我記得佢電台嗰陣時廣播咧，喺正式入內容之前咧，佢就會有好多啲即係鼓勵 DSE 考生嘅説話。加油站係啦，其實佢可能嗰度都係深刻俾你 test 下啊，你覺得聽得好唔好？如果唔好咧，就你而家即刻都準備舉定手㗎啦。都係啦，呢個當然啦。但係有時佢突然間收唔到就收唔到。咁啊係，呢個就你事前你可能真係 test 半個鐘，佢播緊廣播嘅時候，你都未必會試到出嚟嘅。係，同埋以前而家唔知仲有冇嗰啲好鬼衰咧，咩全公營嗰啲收音機，係咪全公營收音機？哇！呢個咩擾敵手段係嘛？好過分㗎！有啊，你有遇到？唔係我冇遇到。但我聽過好多次，我以為係一個都市傳說嚟㗎。好似唔係啊！我見過啲 product 嗰啲相咯，即係好誇張㗎嘛。係啊，課金。which 其實而家諗翻起幾百蚊咧，其實好 accessible 嘅喎。係啊，如果啲人做衰人咧，真係會買嘅幾百蚊啫嘛。係啊，就可以令到你附近嗰啲人係啊，全部收皮咯。嗰個錄音係啊，佢仲要咧有啲咧，佢係你選擇唔知掹條天線出嚟嗰下，先至開始係攻擊型噶嘛。哦，即係話啊，前嗰半橛咧，佢就唔搞你嘅，係啦，佢突然間播到1/3啦。佢就掹條天線出嚟，就攻擊你啦，就攻擊你。你嗰下先至衝入去嗰個另外嗰間房去聽咧，就已經輸咗。就真係 miss 咗一段㗎啦。係啊。同埋我記得嗰間特別室啊，去聽錄音咧，我記得傳聞聽翻嚟咧，話係啲喇叭都播得好差嘅。哦，係啊。係啊，因為如果我哋如果帶收音機自己入去聽咧。係戴自己耳機噶嘛，係啊，淨係你入耳式咁樣，你兩隻耳仔就聽住你自己用開嘅耳機咁樣好清晰。但係如果你入去嗰啲班房嗰度咧，佢播 speaker 俾你，就又有回音啊，又炒啲聲又散晒咁樣咯。哦，係啊，好講彩數啊，成件事好講彩數啊，咁所以咧真係十分之多嘅壓力都來自啲自己 control 唔到嘅嘢。其實好多聆聽，好多人為因素添啊！我記得咧，即使唔係聆聽啊，其實咧好過分啊！有啲學校咧開10幾度冷氣咯。哦，即係凍冰冰咁喺度做卷咧，好辛苦啊嘛。係啊，因為佢知道基本上你好少返自己學校考試啊嘛。係。啲學校就咁樣咯。
但係點解要咁樣做？我真係好佢特登㗎。特登㗎，梗係特登啦。攞嚟搞鳩啲隔離學校嘅考生咁樣。係啊，咁樣好黑心喎。係好黑心啊！但係有㗎，我估唔到有啲咁黑暗嘅嘢。係啊我嗰邊就比較少聽呢啲咁嘅嘢。係啊，除非你話呢個10幾度冷氣係專嚟應付啲小背心，應該唔會嘅，應該唔會啊嘛。應該唔係嘅。但係就係真係唔掂喎，呢個咁樣係好過分投訴得真係投訴。其實好多呢啲因素會影響個學生最尾考成點咯。其實真係即係最尾爭嗰1-2分，就係因為就衰咗喺呢啲地方度係啦，有人真係全公營啊，有人開大個冷氣啊，有人着熱褲。熱褲唔賴人嘅，熱褲唔賴人嘅。OK，呢個係咪益緊你啊？其實咪令到你加分㗎，應該唔係扣分㗎。勁啲咁樣，定係你話覺得你 distract 咗，咁就做少咗一題咁樣。係咯，咁所以咧，其實咧真係好多唔同嘅因素咧，係會影響到呢個所謂嘅成績咯。係。而你呢個考生嘅未來嗰幾十年就擲咗喺呢個咁樣嘅考試入邊，which is 覺得係真係好大嘅負擔。係啊，呢個壓力係重嘅。不過我覺得我唔知應唔應該咁樣講。而家又都越嚟越多人覺得其實讀完個 U 都係咁啫咁樣。我又覺得係嘅。其實你喺考 DSE 嘅時候咧，我諗好多人都未必係有晒全盤計劃嚟緊嗰10年20年係想點樣噶嘛。係。所以其實喺嗱咁當然你冇任何嘅 planning 嘅情況下 DSE 考好佢可能係一個出路啦。係。即係可能喺你面前見到比較大成功機會率嘅一個出路啦。但係咪唯一一個咧？就絕對一定唔係嘅。即係以過來人嘅身份嚟同大家講，就絕對一定唔係。咁而家我哋都見到好多啦。其實大學唔係唯一出路噶嘛。就算係你真係萬一 touch wood 衰咗，你有更加多 alternative 係可以翻入去嘅。如果你想入去，你唔想入去，你亦都有好多 alternative 可以出嚟做嘢，有好多唔同空間俾你發展自己興趣。冇錯，其實喺嗰陣時咧，有一個如果我作為中六生咧，係一個好大嘅盲點，就係因為我唔知道我仲有咩揀，所以我唯有考呢個試考好佢咯咁樣。因為身邊啲人，我同學又係專心考 DSE 噶啦，跟住屋企人又係同佢講，你一定要入到 U 啊，又點樣第日做啲咩好勁嘅，或者啲咩穩定收入嘅人啊。咁學校啊更加咁樣同你講，因為佢要谷呢個升大學率㗎嘛。係啊。結果就根本其實冇人會想俾你知太多其他嘅一啲實際出路，根本上。係啊，我都覺得係，因為其實好似啱啱咁講咧，學校佢存在就係要去培養你去考試咯。係。佢唔係話要幫你諗埋你將來10年20年要點，當然。佢做得好啲，佢應該要咁樣做啦。係。咁呢樣嘢其實都應該由你屋企啊，或者你身邊嘅朋友一齊去做呢樣嘢啦。咁就未必淨係學校嘅，我覺得有。但係好似似乎我經歷咗咁耐，就冇乜呢方面咁樣嘅資料俾呢啲學生。有都唔俾你啊！就大家好似乎係好專注喺嗰個考試入邊啦，令你感覺到好似唯一一個方法就係要入 U 咯。係啊，然後仲要係喺中六嘅嗰個年紀嚟講咧，其實係未會知自己係想做啲咩嘅，根本上。其實係啊，我都唔知想大學讀咩科，就算俾我入到夠高分數。係啊，有啲其實可能佢考成績考得好好，但係佢完全唔知道自己大學想讀咩科，係或者根本唔知道讀完嗰科出嚟係做啲咩啊？個實際做嘢係做啲咩？冇人知嘅，真係。啱啊，因為如果以我幻想翻18歲嘅角度，然之後呢個社會就要你18歲考完個試，揀好埋之後嘅學科，直接影響你之後幾十年嘅職業生涯。我有乜可能以18歲嘅認知，我就決定到我做到65歲嘅時候，我係做緊啲乜嘢嘢？其實係好高難度，係唔合理嘅。其實係啊，我仲要日我星期1至5我就係俾你逼巴喺度咪書，我都冇時間去發掘或者 explore 好多其他嘅事情。你就要我考完個試，我知道自己讀咩科。其實我再重新經歷一次，我都未必好知咯。講真，真係唔知，真係唔會知。好似啱啱講就係話你
基本上你 up to 嗰個 moment 咧，你全個人生其實基本上就喺度係咁讀書嘅啫嘛，係咁讀書練習去考試，你其實真係冇乜咩機會咧去俾你 explore 下呢個考試以外嘅選擇或者嘅出路嘅。其實而家我突然間諗起咧，如果我喺翻，如果我帶住而家呢個記憶啊，跟住經歷翻呢個18歲考 DSE 同埋揀出路嘅位置，其實我首選一定會揀做運動員，係嘛？你係好叻運動嗰啲？唔係，因為我覺得入到 U 嘅話咧，其實入邊好多科目咧，即係 sad 啲講句都係好多都會俾 AI 取代。哦，唯獨是如果我由10幾歲開始 train 做運動員咧，其實我係唔會俾 AI 取代㗎，係嘛？係啊，因為冇人會睇機械人做運動㗎，係嘛？係咯，其實都係真係啊！即係如果我再嚟一次咧，我一定揀運動員。但係俾你再嚟多次，你唔會帶住而家嘅記憶去。係啊，但好可惜啊！俾我再嚟一次，我只會都係受住好高格嘅一啲勸說啊，都係喺度溫書咯，係啊，受唔住誘惑，打機溫書打機咁樣咯。係啦，所以對於呢個嘅10幾歲嘅僆仔嚟講，呢個 DSE 其實係真係一個重擔，而有好多人受唔住，我覺得都係真係合情合理嘅。合理啊，絕對係合情合理。太大呢個擔子，即係大人好多時就以佢自己嘅目光咧嚟睇翻呢啲小朋友咧，我覺得係唔合理嘅，完全係唔合理嘅。太過多嘅嘢咧係佢哋唔知啊，佢根本就冇經歷過你大人經歷嘅嘢，佢點會知道呢樣係最適合佢啊？嗰樣係最適合佢，冇可能㗎。冇錯，因為喺18歲嘅時候咧，讀書嘅人生係佔咗佢2/3，我冇計錯死啦，開始計唔到。其實唔係啊，你18歲嘅話，你就咁計，你由幼稚園開始嘅3歲㗎嘛？幼稚園係3歲，OK。係啊，咁即係哇！你諗下咁多年15%啊，即係幾多？16年，16年啊！哎 shit！ 數都唔識計，你啲加減乘除都做唔到啦。求其啦，總之由3歲開始啦，你已經讀緊書。當年係點過 DSE 嘅？係啊，我數學考得好差。係啊，就係咁咯。你由3歲開始去到嗰個 moment，其實你都係喺度讀緊書。好大嘅 portion 就係擺喺讀書。即係好理所當然就會覺得要有啲嘢攞得翻咁樣，所以我覺得就係嗰個轉捩點嚟得太過突然啦。係，即係你諗下，你由3歲開始讀書，讀到你考 DSE 嗰一刻，其實你冇經歷過社會任何嘅洗禮噶嘛。即係有可能有啲人會做暑期工嗰啲，咁但係我覺得未完全反映到你將來會面對到嘅嘢，即係始終比較輕鬆噶嘛。即係 part time 嚟講，短時間啲啦，同埋你隨時可以走噶嘛。係嘅，咁所以你去到嗰刻，其實你未係好清楚到自己要做啲咩，但係個問題就係你要經歷嗰個試啦，個試嘅成績會影響你之後啦，你所有嘅嘢好似擲晒喺嗰一刻咁樣咯。係，然之後所謂嘅大人嘅角度就係佢以一個40歲年紀嚟講，去睇翻之前自己不足一半嘅人生。對佢嚟講不足一半啦，考試或者讀書嘅人生，去望翻讀書佔咗你大部分人生嘅一個學生，用一個咁樣嘅角度去睇咧，就會覺得學生而家承受嘅只不過係可能好小事啫，成日都係咁講啊嘛，個個都經歷過㗎啦。哇！呢句真係好難聽過粗口，難聽過粗口，但有邊個未經歷過公開試啫？咁樣個個都考過㗎。係啊，但個問題就係佢全世人就係經歷緊啲咁嘅嘢啊嘛。係啊，即係好容易就冇代入到人哋嗰個角度嚟睇啦，冇同理心啊。咩嗰啲咩事後望翻轉頭，你就知好少事。哇！嗰啲咁心諗，咁我而家對我嚟講就好大件事啊嘛。係啊，嚿石就係擺喺佢面前咯。咪係咯，咁我而家就係未過啊嘛。個問題就係咁樣，但係你成日都喺嚿石後邊同佢講，喂，屌你過去就得㗎啦。喺度輕描淡寫。係啊，佢好似矮化咗人哋嗰個努力啊。係啊，佢唔明白人哋嗰個 struggle 喺呢一刻。佢記唔起啊！佢過咗咁多年之後，啱啊。其實佢都經歷過，佢一定知啊！佢冇理由唔知噶。咁佢應該知道呢班學生有幾慘，可能更慘添。到而家，我真係唔知咗。而家其實係啊，但係 at least 我自己覺得，我嗰陣係
算係人生中最辛苦嘅其中一個 period 咯。係。而家我突然間諗咧，其實唔知好定唔好，我覺得即將會越嚟越冇咁重視大學學歷咯。其實我覺得係都真嘅呢樣嘢，因為一嚟咧有好多讀完 U 出嚟咧，如果唔係身邊有好多 support 嘅話，其實係孭住學債噶嘛。哦，係呢個已經一嚟啦，一 grad 出嚟就要即刻揾工，因為自己孭住幾十萬咁樣，可能分分鐘要即刻還咁，呢個已經係個負擔。即係犧牲咗4年嘅時間，我又冇得翻 full time，跟住我就係所謂學技能，跟住但係呢個技能就係要好貴嘅錢，幾十萬出到嚟即刻還債。咁然之後嗰個幾十萬係咪真係值得自己咁樣擺落去咧？定還是用呢4年嘅時間加慳咗嘅20幾萬，原來其實可以做到其他嘢咧？咁樣係啊，所以我覺得而家係個風氣好咗啲嘅，即係有更加多嘅 alternative 啦，即係加上係互聯網更加發達啦，咁你有更加多嘅嘢係唔需要咁多學歷去做啊。即係其實好多人好想做咩電競選手啊、influencer 嗰啲，其實佢哋容易咗噶嘛，比以前。at least 以前你講緊20-30年前邊有呢啲嘢啫，係咪先？佢 at least 有呢個咁樣嘅窗口可以去接到呢班人咯，係有呢個 talent 嘅人可以去做到呢樣嘢。係，即係當然入邊競爭幾大啊！即係再講啦，但係 at least 佢有個咁樣嘅機會咯。係，至少有呢啲嘢先。咁係好事嚟㗎，我覺得對於啲學生嚟講，你諗下，其實你全部考生嘅 pool 入邊，係咪真係個個都適合讀書先？我就相信一定有啲人係唔適合讀書㗎，即係唔係話佢哋蠢，但係讀書對於佢嚟講冇幫助咯。係啊，佢可能係更加叻其他啲唔係學術上嘅嘢嘅。咁所以，但係你又夾硬逼佢要讀書，然之後管晒後邊嘅人生嘅話咧，咁其實對嗰班人係唔公平噶嘛。係咪先？咁而家有更加多嘅選擇，對於佢哋嚟講係好事嚟噶，我覺得。因為同埋每個人嗰個學習嗰個方法都唔同啦，講真。有啲係可能以書本吸收知識咁樣，有啲其實係透過實景嘅操作，實際嘅訓練去獲得一啲技能咁樣。其實咁同埋我而家諗翻起咧，其實我已經噏唔出自己學咗啲咩，就算讀完書，你說死火啦！大學嗰4年係讀咗啲乜嘢咧？冇印象啦，已經係嘛？即係通常咧 grad 出嚟咧就係講話大學學嘅都係啲soft skills。你可能咩點樣用盡自己嘅方法過到個 deadline 啊，做到個 project 啊，考到個試啊，攞到個正常 grade 得到。我而家淨係得翻呢啲嘢喺度。真係，而家剩翻嘅就係點樣應付啲 deadline 咯。我記得好似你咁講，就科都有共通點，就係教你點做呢樣嘢。係冇錯，做 project deadline 啦 ，present 嘅 deadline 啦，assignment deadline 啦 ，midterm 啦，嗰啲全部都係教你點應付 deadline。跟住點樣 manage 你某啲堂要 take attendance 啊，你啲 time management 咯，就係喺度。係。跟住同埋你叻嘅人有叻嘅人嘅讀書方法，唔叻嘅人嘅話，你就要有自己嘅方法，你都完成到交到嗰份功課。即係學到嘅似係呢啲多過實質書本咯。唔知點解咁覺得，可能係學科問題啩？學科問題係嘛？可能學科問題，或者學習風氣咯。即係頭先啱啱講，其實就去過外國讀書一排，咁佢嗰個風氣係差好遠。我覺得就係啲人係香港啲人都中意接拉把噶嘛。係，但係接拉把有時咧，我自己 observation 咧，有好多人都唔係喺度溫緊書。我就係其中一個。為接而接，為接而接嘅真係。咁有但係去外國嘅時候咧，我感覺到。身邊啲同學咧係真係會一齊去接拉把，互相 share 啲 knowledge，咁係幾好嘅嗰陣覺得，然之後係鼓勵到我去讀書㗎，即係我自己都唔中意讀書啦，喺讀 U 嘅時候會走堂，會唔聽書啦，上堂係咪？咁但係去到嗰邊係會堂上晒，真係。不過可能一嚟怕啲 crack chance 唔到翻嚟啦，咁呢個可能其中一個因素。但係我覺得 in general 佢哋個讀書風氣係好啲嘅。即係講到尾環境嘅錯，環境嘅錯啦，可能真係唔係我嘅錯。係啦，即係咁講。咁所以讀書係咪啱所有人？我就真係唔敢講係啦呢樣嘢。
咁所以多啲 alternative True 俾啲學生係絕對係好事嚟嘅呢樣嘢。咁所以我又覺得考生喺呢一個 moment 嚟講，當然俾適當嘅壓力自己係需要啦，去 push 自己。咁但係真係唔得嘅時候，唔適合自己，其實都唔係一件咁差嘅事咯。係，我覺得以其點樣講咧？我只可以話 DSE 始終佢係一個 efficient 嘅制度咯，只可以話佢。哦，係，佢適合啲啱玩嘅人啊。係佢因為佢咁樣嘅考核嘅做法，純粹就係去方便劃一啲標準出嚟，根據佢個咩漏斗係咪叫漏斗啊？去篩選一啲啱佢個遊戲準則嘅人去下一個 step。咁但係其實本身呢一個篩選嘅準則或者呢個 filter 其實唔可能 apply 得到喺所有同學嗰度㗎嘛。哦，都係。所以佢只係一個 efficient 嘅方法去利用分配嗰個社會資源 ，which 就係大學學位。都啱。但係其實佢唔係針對每一個人可以幫到佢嘅做法咯。係啊，冇錯冇錯。咁你調翻轉諗，又的確佢冇可能做到為所有人去設立一個制度嘅。咁所以係啦，大家都要明白呢個只係一個好似你咁講係一個 efficient 嘅制度啦。佢未必適合所有人嘅，真係。咁所以如果你喺入邊表現得唔好，唔代表你係一個差嘅人啊。只係代表唔 match 咯。係啊，你唔 match 啫。大家唔 match 大家添啊。係啊，佢唔 match 你，其實係。咁所以真係好小事，大家可以放鬆啲啦。喺呢個應對考試嘅時候，唔好太放鬆啦。係啊，即係適當地放鬆啦。咁如果你係有心繼續去學術上邊嘅繼續進修嘅話，咁 DSE 係一個好好嘅途徑啦，其中一個。咁如果冇嘅，咁而你又覺得DSE 俾緊好多壓力你嘅話，咁就記住其實有好多 alternative 嘅呢個世界。係。我突然間醒起，同埋咧唔好聽人講嘢啊！咁真係唔係唔好聽我講嘢，唔係，即係我意思。我意思咧係即係嗰啲考試期間啊，即係 within 你嗰3、4、5月咧，唔好聽咁多人嚟講嗰啲 comment 啊，或者係討論嗰份卷啲題目啊，即係嗰啲啫。就我 prefer 就唔聽嘅。如果我自己嘅話，有少少影響喎。咁我。如果我同佢吻合嘅話，咁唔通我要好 high 咁樣又驕傲定點樣？係咪即係咩對卷嗰啲啊？係啊，對卷啊！哦，其中一個即係好影響心情嘅就係對卷咯，真係。係。尤其是數學卷嗰啲咧，而家啲僆仔好叻噶嘛，即係你40題入邊，你出到嚟已經知道每一條嘅答案係咩噶啦嘛。係嘅咩？吓，唔係㗎，你嗰陣都唔係，我嗰陣已經係咁。真係㗎？係啊，我完全唔理人喎嗰陣時。哦，唔係，即係我意思係其他人會咁樣睇，即係佢哋知道考完40條之後，其實每一條嘅答案佢已經知㗎啦，基本上。大家係有個共識話，喂，你揀呢個錯硬啦，賴嘢啊你咁嗰啲，佢已經係知道自己會攞幾多分㗎。哇，好 stress 喎！我嗰個圈同你個圈唔同，我嗰啲中學同學係咁樣嘅。哇！我一定生存唔到好 stressful 咁樣。哇！好 stress 啊，真係。尤其是你聽到你自己個答案同大衛唔一樣，係哇！你嗰個壓力咧就真係成噸砸咗落個頭度。係啊，佢仲要係咪咧？死咯，唔記得咗。考 DSE 係咪會有個 break time 㗎 ？break 有冇 break time？係咪考完一份考另一份中間有冇呢樣嘢啊？考卷1同卷2。係咪會中間有？我唔係好記得啦。我唔係好記得，因為我記得我唔知點解有我知點解，可能因為等開考同埋唔係喎，定係因為考完之後仲有啲事情未走得，所以我會知道啲人喺度講緊嘅份卷。我就係知道考完之後就大家一定會喺嗰個門口前面喺度傾。哇！我係速圖最 stressful 呢個位真係好 stressful。速圖我係，不過唔知可能有啲人得嘅。有啲人係中意咁樣討論嘅，有啲人可能要獲得自信心。係啊，哇！呢條衰咗1分，我滿分啊！你仲唔賴嘢？佢就係企喺個門口度，係咁 yes，喺度捉手拳頭 yes，yes 大聲咁樣 yes 咁樣。其實你都可以㗎，你唔識做你都可以咁。係你都喺度 yes，好啱咗咁樣，錯一條咁樣。尤其是嗰啲最叻嗰啲同學仔，你睇平時睇佢唔順眼嗰啲 yes。好，你錯一條啊？我應該冇咯。我諗到啦，應該咧講嗰啲咩
好彩頭先嗰啲同嗰份 past paper 有啲似啫咁樣。哦，跟住人哋咧就喺度拗晒頭，死咯，係咪有邊份 past paper 我做漏咗啊？喂，好，我記得有個好好笑嘅，係就係嗰陣咧，成日都扮仲有啲題目喺後邊，好好搞笑呢個。個。呢個純粹係即係喺學校入邊考試喺度大家互玩，即係可能你平時好似以前數學卷咁樣，通常最尾嗰條係最難，跟住就係嗰啲咩 trigonometry 嗰啲噶嘛。OK，跟住聽唔明啦，你繼續。跟住就會考完試之後，哇死啦！後邊嗰條破必唔識計喎，但係根本成份卷都冇破必嘅。跟住啲人咩破必啊？我睇漏咗，跟住就話唔係講下笑，你玩嘢。呢個我記得嗰陣幾 funny 嘅笑話係嗰陣。哇，其實好多仆街係嘛？衰嘅 trick 可以玩喎，諗起係啊，嗰啲咩頭先嗰題53條咧，我唔知23啱唔啱咁樣，但係其實成份卷得50題嘅。咁呢個就太明顯啦，呢個太明顯，呢個太明顯，我太低劣啦，呢啲 trick 真係。係因為大家都知道係40題嘅啫嘛。OK，呢個就太明顯啦。OK，咁樣咯，呢個係嗰陣其中一個幾 funny 嘅記憶啦。呢個或者出嚟問大家，加咗幾多張紙？即係嗰啲考完嘅廢噏啊，大家嘅廢噏啊。係咪其實應該咧一齊玩爛佢？係。如果我做考生聽到呢啲嘢咧，跟住就話嚇唔係喎，頭先我哋幾個都揀 C 喎咁樣咧。哦，即係俾翻啲壓力嗰啲人係嘛？係啊，係啊，應該係咁樣。即係或者佢同你講加2張紙嚇2張咁少。我第一次舉手都要5張啦，係嘛？嗰啲啊嘛，嗰啲我頭10分鐘已經加第1張咯，咁樣嗰啲咧。係啊，而家好興就係一入去一開始就加紙㗎啦嘛。唔係，我覺得咧頭5分鐘我哋做呢個動作咧太明顯嘅，太明顯啊嘛。但係好似話而家咧係基本上。你都一定預咗係寫得多過佢俾你嘅指數噶啦，咁所以啲人都一定入去舉手拎紙先噶啦嘛，佢會咁樣咯。哦，原來係咁嘅諗法，即係唔係為咗大人嘅，即係可能而家個標準可能要求到啲嗰個正確嘅答案就係要寫好多嘢咯，咁所以啲人都無可避免一定要加紙。因為我學生就咁樣，我印象中其實以前真係加紙嘅主科啦，得通識啫嘛，綜合要加紙喎。死啦！怪得我咁咯。係啊，綜合係要加紙嘅，真係㗎，係啊，中文綜合啊，係啊。咁我揾到原因啦。係啊，我就係當日速圖咗，冇聽人哋講加紙呢樣嘢，我唔理。係你以為人哋妖敵啊？其實唔係啊，原來講真嘅。咁樣咯。死我搞咗咁多年先知，原來仲學埋加紙嘅。我得通識加嘅喎，通識有冇加？係我得通識加紙。通識我就好渣嘅，我做得好差嘅，我冇加紙嘅。哇！我撩到一個點啊！係啊，當年寫嗰啲嗰陣係為咗攞分不擇手段嘅啫嘛，基本上。係啊。你係想盡辦法去捱過呢個咁樣嘅 period 咯。冇錯，我冇辦法想象得到當時我係接受自己將啲字咧寫到都唔似字。係啊，你就係為求過關咯，嗰下。冇錯，而家就冇咗通識，好似冇咗通識啦。係啊，即係應該如果冇埋綜合，就即係話其實冇咁多科目要寫咁多字啊。係啊，係啊，應該冇晒呢啲情況啊嘛。不過我以前最唔中意就係呢兩科，所以佢冇咗我冇乜所謂。但係你有份考咧？係啊，我有份考嘅。咁啊，差不多啦。咁希望呢個嚟緊嘅 DSE 考生咧，繼續努力啦。講到一定有考生聽我哋講嘢咁樣，唔緊要嘅，未必有。哪怕有一個聽緊，都希望幫你加油。或者叫你個仔仔聽咁樣。係咯，唔係話，但係應該仔仔未咁大噶。唔係，可能佢都需要溫書，真係未必聽。但係 anyway 咧，呢個係我哋對咁多位 DSE 考生嘅一個小小嘅祝福啦。希望大家旗開得勝啦。如果唔中意考嘅，都盡量咪考啦。咁樣咪，盡快揾到自己人生目標啦。係啦，唔需要俾呢樣嘢框住自己嘅咁啦。冇錯。好啦，咁今日講到咁多啦，差唔多啦。下次再收聽實車聽。好，拜拜。拜拜。